包括譬如前邊嘅72街啦，又或者右邊望前少少嘅奈雪之茶都係有嘅。樓價肯定唔會比廣州貴得多㗎啦，而且可能同一樣嘅價錢咧，住喺廣州老城區生活質素一定冇呢度咁好。咁嗱有呢個招牌手工粉，即係最平嘅齋粉啦，11蚊。咁啊夾弟湯粉話20蚊喎，咁價錢都唔平喎。即使係食飯啊，夾弟湯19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番禺，咁啊喺我左手邊就係祈福新村。嗱，話説上次咧，咪打算同大家過嚟呢度直播拍攝一集嘅，咁後來好遺憾啊！有睇早幾日直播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。咁啊，佢哋原來咧係封閉式管理，不能夠入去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過嚟探路，啱啱先知道嘅啫。咁啊，好遺憾啦，直播冇辦法完成。咁但係既然嚟到呢個鐘數，都差唔多12點啦，過到嚟呢度有個比較好嘅潮州牛肉餐廳，我哋簡簡單單食個午飯啦，就喺隔離嘅啫。嗱，咁剛才所講過啦，正前方就係祈福新村祈福醫院。咁啊呢度咧其實係一個茶葉城嚟嘅，我睇見反而茶葉鋪頭就唔算太多，反而好似呢啲食日本刺身嘅，又或者整車嘅鋪頭啦，同埋食宵夜嘅都不少喎。咁我哋要去嘅餐廳咧，就喺前邊呢度往右轉嘅啫。咁呢度停車其實都幾方便嘅，亦都唔貴，2蚊雞半個鐘啊！睇見呢度仲有個叫秋意茶居，哇！睇上去都幾大喎。咁好唔好？我唔食牛肉火鍋，食呢個咧？咁都係唔好啦。我既然講咗，其實我自己都想食牛火鍋。好，咁我嘅湯底就上咗嚟啦，係呢個清湯湯底嘅，已經預住。哇！諗唔到咁大個鍋，比我哋喺廣州市中心食到嗰啲牛火鍋咧個鍋要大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度亦都少唔到配料。配料我落咗一啲葱花啊、蒜頭炸蒜啊，同埋一啲沙茶醬嘅。我哋就等嘢食啦。另外咧，我啱先問服務員姐姐啊，佢話咧隔離祈福繽紛世界咧，唔係住戶都可以入去嘅喎。咁等陣我都帶大家翻過去嗰邊睇下，喺商場裏邊行下，睇下有咩好嘢食、好嘢玩啦。我哋快啲食咗呢餐先。好，咁我啲嘢食就上咗嚟啦，包括呢2個肉啦，係啊，牛肉丸啦，仲有呢個五花子嘅。咁佢哋都好貼心啊嚇，喺上邊寫住要錄幾多秒先至可以食嘅。哎呀，拎唔起都係唔拎啦。呢個咧係8秒，呢個係6秒就得㗎啦。咁當然啦，青菜亦都送咗上嚟啦。一睇上去份量都 OK 喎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依家係工作日啊，而家係中午嚟嘅啫。咁所以我眼見好多人咧都係嚟中午食晏過嚟嘅，就唔會話好似我咁食大餐啊咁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好，咁老婆教落就先落咗啲牛肉丸先。啲牛肉丸咧就可以落得耐啲嘅，咁同埋老婆教落咧都係，佢就話啲肉咧就要慢慢浸熟嘅。咁所以今日我係一個人過嚟咧，就火就唔開咁大，就逐件逐件咁樣淥。咁最尾咧就食埋牛肉丸，我諗呢度都應該夠食啦吧。咁至於生菜咧，淥就得㗎啦嘛，但係西洋菜就應該淥得耐啲，所以西洋菜都落埋落去。水煮咗一陣之後咧，見到呢個部分有少滾啦，我哋就開始夾件牛肉入去烚落去。咁正如剛才所講啦，開始梗係逐件逐件烚嘅。其實我仲有一種方法咧，如果人比較多啊，你可以將啲肉全部擺晒落呢個撈度，咁浸落去，一路滾一路滾，一路浸一路浸。浸熟咯，咪成個撈出嚟，好，成個將個撈擺喺上邊，咁夾嚟食嘅。咁當嗰啲肉咧擺喺個撈裏邊熟咗啦，就可以咁樣夾出嚟，喺上邊晾住，咁就逐件逐件夾嚟食。肉又唔會變老，又唔會變凍，而且一次過可以滿足到好多人嘅願望啊嘛。不過今日咧我係自己一個人過嚟嘅，所以就唔好食得咁粗豪啦。肉咧佢話係6秒，死啦，已經過咗6秒添，食啦。咁喺呢個角度睇埋佢咧，嚿肉都幾新鮮嘅喎，而且每種嗰啲花紋咧分佈得都幾靚嘅。然之後再點一啲醬料，哇，好爽口，好彈。
呢種肉咧叫做五花子啊，唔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咁腍咁肥嘅，係啊，就係勝在食佢有爽口同埋有牛味啊嘛。咁呢個牛肉咧牛味都幾濃㗎。咁通常我哋出去食牛火鍋咧，我都會比較喜歡點呢一個嘅咯。又有2嚿肉好涼，同埋咧我中意佢五花子咧係比較有咬口嘅，就係呢個啦。佢食起身咧有一種好爽口嘅感覺嘅咯。咁啊啱先嗰嚿好似淥得老咗啲，呢嚿就冇咁老。果然呢嚿冇咁老，仲爽口。好，試過2件咁爽口嘅五花子之後咧，我哋嚟試下匙餅啦。匙餅咧，睇上去佢好大塊嘅，咁有少少似嗰啲和牛啦嚇，咁但係當然冇和牛咁貴，但係咧花紋亦都係拍得住嘅。好，咁我就呢個係要淥得耐少少，8秒。淥熟之後咧，睇見佢啲花紋色水咧比先頭嗰個冇咁深色嘅，咁但係上邊有一塊哇幾肥嘅肥膏。不過通常咧呢嚿上邊肥膏呢部分咧都係會比較韌嘅，我唔知呢塊會唔會好韌咧？試過再講啦。通常咧我哋喺廣州市區都係食嗰啲連鎖式嘅餐廳，譬如話咩百合利啊、全記潮發啊嗰啲，其實都好食嘅。不過咧呢度係茶葉市場啊，眾所周知潮州人係好懂得飲茶㗎。咁相信呢度亦都會有唔少嘅潮州人開得喺度嘅牛肉火鍋店，相信咧亦都係唔差嘅。等我試埋呢嚿先啦。確實啦，大件係同先頭嗰個唔同。啱先嗰個雖然爽口，但係咧係比較容易咀嚼嘅。呢個咧佢係食上去油脂會較多啦，但係反而可能佢切得比較厚喎，咀嚼嘅時間較耐。咁啱先咧食嗰2件我都係落咗點咗醬啦嚇，我就試下唔點醬係咩味，會唔會有好濃嘅牛味咧？8秒夠未咧？8秒差唔多啦應該。新鮮滾熱辣，試一嚿原味嘅試下先。確實啦，如果唔點醬汁嘅話咧，更能夠食到牛嘅鮮味啊！係有一種淡淡嘅清香喎，確實同外邊嗰啲連鎖式嘅牛肉店咧、牛火鍋店咧係有唔同嘅喎。咁至於呢個五花子唔點醬又係咩味咧？試過再講，會唔會一樣係咁有牛味嘅咧？6秒，好啦，夠啦。新鮮滾熱辣，食啦！確實如此啦。都係唔點醬咧，就更能食得到牛嘅鮮味嘅。咁同埋咧，睇見啱先真係淥咗一陣嘅啫，佢已經會有少少縮埋，所以呢牛肉絕對不能夠淥好耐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牛肉丸應該已經差唔多得㗎啦。咁但係牛肉丸咧係會比較熱嘅，所以咧通常我係會咁樣晾住先，等佢攤凍一下啦，再食嘅。啱先咧，我試過一粒牛肉丸仲喺度一啖咬落去咧，好彈牙，有少少似牛筋丸嘅感覺啦。裏邊咧係冇咁爆汁嘅。不過通常咧，我會覺得爆汁嘅咧，可能佢哋餐廳都係會落咗好多其他嘅配料落去，令到佢爆汁啊嘛。呢度冇嘅，還好啦。同埋有時候爆汁嘅咧，其實係食起身會辣親條脷嘅。觀感係好刺激，但係其實咧唔係享受緊食物嘅過程咯。我係會比較喜歡唔爆汁嘅。相比起唔點汁咧，其實牛肉我都係中意點醬汁多啲。有人話你咁樣就係食醬嘅啫喎，係咪？個人有個人嘅食法啦。我自己比較喜歡食醬汁嘅。咁同埋佢哋呢啲醬汁種類都幾多㗎。該有嘅都有啦，咩沙茶醬啊，蒜頭啊、金銀蒜啊、辣椒啊，都係有嘅。好，咁我哋快快脆脆烚埋啲牛肉，就過去祈福嘅繽紛廣場行下，唔知嗰度有咩好睇好玩嘅咧，同埋好嘢食嘅。
咁我哋就終於嚟到祈福嘅祈福繽紛會啊！其實就係食街呢一度啦，祈福食街。咁喺呢度行入去咧，我啱先喺個裏邊出嚟嘅。咁啊，下邊停車位極多，裏邊咧見到有好多餐廳。咁我哋會喺前邊呢度入去，就係佢哋嘅正門啦。裏邊咧係主要今日而家落緊雨啦。裏邊咧主要係一啲百貨商場啦。咁啊，所有人都入得嚟嘅，就唔似話住宅區咁。咁啊，始終住宅區佢係要有一個比較合理嘅管理，咁啊係人都入得去。唔係太方便，咁我都係理解嘅。咁只可惜啦，我哋嘅直播就運作唔到啦，所以今日過嚟呢度拍片俾大家睇下咯。前邊就係祈福會啦。咁喺呢度見到最多嘅咧就係餐廳啦。嗱，唔係包餃店啦，係一個比較出名嘅茶餐廳，唔係，唔知係咪嗰間咧嚇？但係又好似唔係喎，真係唔係啊！咁至於前邊咧，呢度就係祈福食街嘅入口，我哋喺呢度入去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喺呢度咧已經見到有部分住宅噶啦。我記得我一個親戚咧係我堂哥啊，香港人嚟嘅，我最大嘅堂哥啊。咁佢曾經喺90年代都喺度置業過，我去過佢屋企睇過一次咁大把，就係僅此一次我嚟過祈福新村嘅啫。當時我哋發現嗰個陽台係大到咧係仲大過啲房㗎嚇，咁啊但係至於係邊個單元咁我梗係唔知道啦。而且而家已經變化得好多㗎啦。嚟到食街呢度，梗係少唔得有快餐店啦。咁喺廣州市區見到好多嘅連鎖式快餐店，其實呢度都有㗎，包括譬如前邊嘅72街啦，又或者右邊望前少少嘅奈雪之茶都係有嘅。咁啊嚟到呢個鐘數咧點幾鐘啊，所以咧食嘢嘅客人並唔係太多咯，幾個啦。咁同埋因為今日又落雨啦，又唔係一個工作日，仲要係中午嚟添。咁啊商場呢度其實人流係會較少，即係至少比我想象中少咯。咁除咗剛才喺廣州已經熟知嘅好多連鎖式餐廳之外咧，仲有呢啲譬如話顧二哥啦。咁其實我喺廣州未聽過，佢嘅風格真係好似嗰個二師兄咁㗎嚇，又係一啲陝西嘅麵館啦。咁啊同埋佢哋都係有戶外嘅位置坐喺度俾大家食嘢嘅。咁啊左邊就係會有見到更多嘅餐廳。咁啊呢邊就係奈雪之茶。唔知大家有冇飲過奈雪之茶咧？我自己覺得一般啲啦，係啦。咁啊前邊就係一個餃子館啦，食餃子啊！呢個牌子喺廣州好似未聽講過咯，係。咁而喺我身處嘅位置上邊，亦都有唔少住宅啦。正前方就係佢哋嘅入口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係要拍卡先入得到去嘅。我冇卡，而且你上去人哋屋企俾人拏出嚟，好肉酸㗎嘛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冇可能上得到去。我哋會繼續往前行，好似下邊仲有一啲小朋友玩機動遊戲嘅地方嘅，譬如好似一啲彈彈床啊嗰啲。嗰啲唔算機動遊戲喎。其實嚟到咧，我先發現呢度咁多餐廳。早知啱先唔去嗰度食牛肉火鍋啦，嚟呢度是但揀間應該都幾好食嘅，選擇多咁嘅勝在。咁喺茶百道奶茶店隔離咧，就係整個廣場嘅核心啦。哇，有好大嘅天幕啦。咁而旁邊亦都見到有好多住宅㗎。咁呢度除咗餐廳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小朋友嘅玩意㗎嘛。咁啊，譬如話夾公仔機啦，係啦，又或者上邊見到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種瀡滑梯咧？佢係俾啲小朋友俾錢，然之後瀡落去樓下嘅。不過唔知要唔要俾錢咧？喺番禺另外有一個商場咧，係唔使俾錢嘅。仲有呢個喺珠江新城亦都有嘅湖南菜啦。上次好似喺永慶坊都見過嘅，我自己一次都未食過啦，唔係好啱我口味咯。咁喺右手邊亦都有撻嶺就係賣奶茶嘅鋪頭啦。咁當然啦，喺撻嶺隔離又點少得有邱大叔咧？佢哋好似孖生兄弟咁咧，好多時候都會開埋一齊嘅。咁至於右邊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將鏡頭慢慢轉過去，竟然仲有一間銀記添喎。咁睇嚟呢度咧住得都幾好喎。嗱，咁闊落個環境，樓價肯定唔會比廣州貴得多㗎啦。而且可能同一樣嘅價錢咧，住喺廣州老城區，生活質素一定冇呢度咁好。交通只要你有車 ，OK 方便嘅。不過可惜啦，我冇辦法知道佢呢度
嘅車位停車係幾錢咯。咁月保就唔知幾錢啫，但係我哋臨時保停車咧係知幾錢嘅，呢度平啊，4蚊雞嘅啫。咁而且咧佢仲係30分鐘之內免費嘅。咁我估計佢月保應該都唔會太貴。好，隔離銀記腸粉，唔知同喺廣州嗰啲銀記腸粉價格會唔會唔一樣咧？可惜喺呢度睇唔到價錢咧。咁算啦，我哋唔睇啦。我睇見裏邊客人都 OK 啦，係啦。銀記腸粉開到嚟祈福新村嚇。咁至於左邊仲有一個越南餐廳，咁睇上去裏邊客人2、3個啦，係啦。咁至於前邊咧，就係我個女最中意食嘅遇見小麵同埋太怡酸菜魚啦。佢哋呢兩間都好中意嘅。而我自己咧就稍為喜歡呢一個及第粥啦。係啊，喺東莞都好似有一間，上次去過，唔錯㗎，及第粥。咁而且佢仲有得飲茶添㗎喎。等我買查下價錢先。咁嗱，有呢個招牌手工粉，即係最平嘅齋粉啦，11蚊。咁及第湯粉話20蚊喎。咁價錢都唔平喎，即使係食飯及第湯19蚊。羊肉串14蚊，但係佢係3串嘅。蝦餃王23蚊。咁睇嚟咧，價格都唔平喎，因為呢啲餐廳咧，如果係咁嘅價錢，其他餐廳都會比較相仿嘅，係啊，應該就唔會話貴過廣州嗰啲嘅，但係價錢差。我呢度有不少嘅連鎖餐廳啦，亦都有大龍鹽呢個食四川麻辣火鍋啊，嗰啲乾鍋嗰啲咧好勁噶，頂唔順嘅。好，咁我哋就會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。又睇下裏邊有啲咩先。嗱，呢度上面仲寫住話呢度真係嘢食多嚇。老麻雀亦都係一個好好食嘅湖南菜。之前我都同大家講過啦。仲有呢個鳳小館鳳德本土菜，呢個就未食過。咁仲有藍色咖啡店。嗱，呢個就係鳳小館啊，就喺前邊。呢度裝修都好特別喎，裝修到好似一啲嶺南特色嘅屋咁嘅。上邊嗰個門咧，嗰個瓦頂咧，係咪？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不單如此喎，呢度仲有刺叔都喺呢度。刺叔港式酒家，咁佢係食魚翅嘅，係啊。喺市一宮對面都有一間。不過實話實說係我自己問題啫，我就覺得呢個餐廳麻麻嘅。都係嗰句我自己問題。人哋好似係已經攞咗米芝蓮㗎，因為試過有一次食完之後咧。我隻腳又唔舒服啦，痛風嗰種啦，咁唔知係咪佢哋嗰啲湯底熬得太濃咧？都係嗰句我自己問題嚇。呢個睇上去真係幾好喎！早知啱先過嚟呢度食啦。我估計消費咧，其實同去食個牛火鍋差唔多嘅啫，係啦，太可惜啦！下次我哋留翻下次，等下次帶埋老婆過嚟一齊試下呢個鳳小廚。咁繼續行就見到有其他嘅一啲快餐店啦，譬如呢個真功夫啦，又或者旁邊嘅探魚啦，甚至連呢個粒上皇賣栗子嘅，其實都幾好食㗎，咁仲有鴨脖同埋老婆餅。至於喺前邊咧，我仲發現呢個香港肯定有㗎啦，唔使問觀眾都知㗎啦。美心西餅啊，其實喺廣州好多美心㗎啦已經，諗唔到佢哋開到嚟呢度都有佢哋嘅身影啦。咁至於喺左邊咧，就係賣童裝嘅地方。同埋咧，而家呢度交通方便咗好多噶啦。譬如話，我哋要翻去廣州塔咁先算啦，公交、地鐵接駁線路可以坐3號線去到換乘3號線就得噶啦。總共花費時間去到廣州塔也就係1個鐘頭嘅啫。佢係去到漢雞長隆地鐵站坐3號線翻上去嘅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睇下我哋盡量靠近住宅區嗰邊睇下。咁入唔到都好啦，我哋都去睇下嘅。咁就喺前邊往左轉咧，就會去到超市啦。佢哋呢個超市叫做哈佬超市同埋東方風情街。哇，萬萬都諗唔到前邊仲有
沙沙添。其實喺廣州咧，呢個鋪頭咧已經幾乎絕跡㗎啦啊！以我印象咧冇㗎啦，真係。但係諗唔到喺祈福呢度都仲見到啊！莎莎百貨唔係，應該係莎莎化妝品店。我記得以前喺中華廣場都有一間㗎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眾所周知原因，佢哋已經好快結束咗喺中華廣場嘅營業啦。我哋呢度望埋去還可以啦，唔算太多人。咁啊，至於前邊咧就係名創優品同埋利口福啊，係嘅，仲有利口福呢度都有佢哋嘅分店喎。好啦，嗱，接落嚟呢一部分咧，商場呢度亦都行得七七八八。我哋正如剛才所講，我哋嘗試入一下新村裏邊咧舊區嗰部分嘅。我喺前邊就往右轉，經過福林路嗰度入去。我前邊呢條路咧就係福林路啦。咁啊，我實在唔知道以前佢呢度係咪叫福林路啊？喺正前方見到哇，有幾棟好高嘅住宅。咁啊，好明顯佢哋係新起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上邊仲貼住寫住一啲廣告牌啊，呢度係咩樓盤？咁啊，當然都係佢哋祈福嘅樓盤嚟㗎啦。新起嘅。而且大家見到呢度寫住通往地鐵站，但係其實咧地鐵係未通嘅，咁好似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，叫市廣站啊，定唔知咩站咯？點解唔叫祈福站咧？可能因為商業化味道太重啩，真係不得而知啊！好，咁我哋就繼續往前行，往前去就會去到我哋要去嘅祈福舊區嗰部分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嚟到祈福新村嘅大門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大門嚟嘅啫。應該我有理由相信咧，呢度係佢最舊嘅一個門口嚟㗎。我哋都見到門口嗰啲車咧，全部都係要出示佢哋嗰個住戶碼先至入得到去嘅。好，咁我哋都埋去睄下，睇下保安哥哥點樣先。咁但係嗰啲我見到啲快遞哥哥咧，又係咁樣掂行掂過嘅啫喎。會唔會我又可以掂行掂過咧？真係唔知啊！嗱，嗰度寫住持住戶證登記，咁好明顯我係冇住戶證登記嘅啦，及無牌車輛。嗱，咁就係呢度啦啊！每一個人都係要拍個住戶證先入得去嘅。你唔係喎，嗰幾個揸電動車嘅就咁入咗去咯喎！嗱，你睇下。咁好啦，既然冇住戶證入唔到去，我哋都冇必要去破壞人哋嘅規矩，係咪先？咁啊入到去俾人拋翻出嚟，仲肉酸啦！咁我哋就今日嘅影片就暫時到此為止。實在抱歉，我入唔到去祈福新村裏邊拍攝俾大家睇嘅。希望剛才喺附近拍攝嘅街景可以頂住下癮啦，俾各位觀眾。如果以後有機會咧，我嘗試入去，因為其實我係有一個舊同事住喺裏邊嘅，不過咧同佢關係係極差嗰種，係差到咧唔想再有聯繫嗰種咯。咁啊，所以都係唔好去求人哋啦，而且人哋都要翻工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雖然事情過咗咁耐啫，可免則免啦，係啦。咁人哋仲要問你嚟呢度做咩啊，輝哥咁啊？我同佢講真話定講假話係咪？咁好啦，既然嚟到呢度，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